傅你好啊，你好啊，Winbo。咁今年係2024年，屬於龍年啦。咁我哋屬於羊嘅朋友，今年嘅健康係如何呢？羊嘅朋友冇嘢衝今年，所以身體相當強健啊，小毛病唔多，不特止亦都比較少啲意外嘅。咁啊，恭喜屬羊嘅朋友啊！咁佢哋嘅事業又如何呢？今年嗱，羊人好特別啊，佢有個金魚星座局同金同車有關嘅，所以如果做汽車行業或者做飛機嘅行業，買賣又好，維修又好，今年相當唔錯。咁樣同埋佢做貿易、做公關都得，即係 marketing 同 sales 都得。咁屬羊嘅朋友，今年嘅財源又如何呢？財源好平穩，今年嚟講咧，就雖然唔係話好多偏財，但係都冇乜破財，所以今年係一個財星平穩嘅一年。非常好。咁屬羊嘅朋友感情或者婚姻如何呢？都屬於平淡。點解咧？因為羊人今年嗰個驛馬星幾強啊，中意周圍去啊出差啊咁，所以變咗冇咁多親密機會啦。咁如果真係想親密啲，咪一齊去咯，同嗰個太太又好，女朋友或者男朋友咩都好啦，咁樣爭取呢樣，唔係會較為平淡一啲。恭喜發財！身體健康。